和平島地質公園。嗱，呢個就係海豹岩啦，自己幻想下。嗱，呢啲呢，風化現象令到佢呢，你覺得似乜啊？好似啲蘑菇咁，女王石頭都係咁樣形成。呢啲叫豬腳岩啊，幾搞笑！豬腳岩唔係我講嘅吓，真係寫住豬腳岩。呢個好似彈塗魚啊，刺到十足啊，彈塗魚。呢個叫做海兔岩，似唔似呢？有兩個耳仔。呢個叫做萬人